確診乳癌嗰日，我自己咧就好似全個世界靜止咗落嚟咁咯，就自己好驚同埋好迷茫，唔知自己想點，又唔知點樣同人講。其實呢條路唔係你獨自面對㗎。粉紅天使係一班經歷乳癌嘅姊妹，用過來人嘅心陪伴你走過呢一段充滿荊棘嘅路。我最記得佢握住我對手同我講：你唔使驚啊，我經歷過嘅，你都一定可以撐得過。佢哋就教我喺化療嘅時候點樣舒緩我嘅不適咯，同埋令到我安心啲，同埋教我點樣同屋企人講。有佢嘅陪伴，我對治療唔再感到害怕。能夠陪伴每一位姊妹渡過黑暗，睇見佢哋重新展現笑容，呢一個就係我最大嘅心願。雖然我哋唔係醫生，但係我哋會用心聆聽，用愛陪伴。粉紅天使需要更多伸出援手嘅你。如果你都走過呢一條路，而家就邀請你成為照亮別人嘅光。因為有你，我並不孤單。請大家支持粉紅天使嘅服務。如果你係康復者，請你加入我哋呢個行列，一齊同行，讓希望繼續傳遞。